大家好，上一次呢，同大家分享咗個豉油雞翼同埋排骨啊，試過食幾好食，呢次我又嚟浸隻雞食。首先都係用嗰啲啦，乾葱、蒜啦、薑啦，我加啲果皮落去。起鑊，跟住呢就放啲豉油落去浸啦，爆香啲薑蒜乾葱先，都唔使放咁多油啊，因為隻雞好肥啊。嗰隻雞買返嚟呢，嗰個雞嗰條氣管都未剝啊，所以我連佢嗰條頸啊我都唔要啦，斬咗佢啦。好啦，我就放返上一次浸雞翼嗰啲豉油，倒返晒落去。因為上一次嗰啲豉油呢都已經係好多配料㗎啦，所以我依家要用返上一次嗰啲配料呢，都係薑蒜乾葱，起鑊之後就加啲黃糖、冰糖啊、生抽、老抽啊、酒啊同埋水啊咁樣咯。煲滾之後就浸隻雞落去啦。彈到到處都係添，放幾塊果皮落去香啲。跟住我要加返啲酒，嗰啲酒加幾羹啊？3羹啦，上一次都有加酒，就啲酒咧會揮發去㗎嘛，所以我要加返幾羹落去。呢次咧再加瑞士汁，都係3羹算啦。普通匙羹3羹啦，好味啲。生抽都要加返幾羹，驚佢唔夠味啊。跟住就等佢水滾，然後就浸隻雞落去。其實浸咗雞嗰啲豉油呢，又可以你唔好倒咗佢喎，等佢凍咗之後，就攞個乾淨嘅樽啦，裝返佢啦，或者其他嘢咁啊，擠喺雪櫃呢。第日呢，你可以攞返出嚟用嘅喎，你可以用嚟炒粉、炒麵啦，甚至乎炒飯啦。或者其他嘢用到豉油嗰啲嘢咧，你都可以攞返嚟用。總之就唔怕嘥咗佢啦。加上浸個雞嘅話，哇！又有嗰啲雞汁喺度，仲正啊！滾啦，豉油滾啦，依家我浸隻雞落去。放埋隻雞腳啦，你鍾意食就放，唔鍾意食呢就攞嚟煲湯啦。隻雞有少少大啊，
最好要淋勻佢咯，啲豉油係咪？好啦，我哋放咗隻雞落去之後呢，就收慢火，慢慢浸到佢15分鐘之後啦，再反翻轉佢咯。因為呢，如果你唔反下佢呢，一豉油冇浸到頂噶嘛，你唔反轉佢呢，就下邊夠晒鹹，你上邊就唔會鹹咯。所以呢，15分鐘之後反佢一次咁樣，再浸15分鐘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浸咗止咗15分鐘，浸止15分鐘返嚟，我哋翻轉隻雞。下邊浸得好靚啊！雞翼浸唔到。浸多15分鐘。香噴噴嘅豉油雞，哇！熟未呢？check下佢都好喎。熟咯，真係反轉嘅15分鐘，一隻豉油雞，靚晒，香噴噴，煮熟嗰啲肉好滑嘅啫，大家不妨試下啦。哇！篤下啲芝士，啤晒出嚟。係咪好靚咧？好嫩滑㗎。如果你驚唔夠鹹呢，你可以得返碗仔嗰啲醬汁豉油上嚟，再點一下豉油，咁就靚一靚㗎咯。係啊。點返呢啲豉油呢，醬汁豉油呢，真係好味好多，因為呢度啲肉厚啊，個皮又夠晒味喎，但係啲肉呢，佢未熟得入去入邊。浸雞嗰個份量呢，你睇返嗰個浸雞翼嗰啲醬料嗰啲份量一樣嘅。只不過我呢次係第二次啊，我攞返原來浸雞翼嗰啲醬汁啊，所以我就加返啲酒，我又加多咗嗰啲瑞士汁落去咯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Aloha and mahalo. If you like this video, please like or subscribe. Bye bye. 走晒啲芝士出嚟啦！